人唔作出犧牲就唔會得到任何收穫。如果想得到一樣嘢，就一定要付出對等嘅代價。呢點就係煉金術嘅基本原則：等價交換。新 iPad 到咗啦，即刻開個箱先。哇！喂，得啦。聞下先。點解有啲臭嘅？有少少臭嘅。Yo， 歡迎翻嚟90後闖蕩家國，我係 J， 今日咧就同大家嚟開箱一個 M1 版嘅 iPad Pro。咁我手上呢一個 model 咧就係11寸嘅256GB嘅銀色啦。咁咧呢個 model 咧就同我之前部 iPad Pro 咧係一模一樣嘅。咁點解無啦啦要換機咧？咁啊絕對唔係因為屎忽痕嘅。因為其實如果有睇我哋條片都知啦，咁我對上嗰部 iPad Pro 啦，咪因為衰臭手啦，咁啊有將部 iPad 咧跌咗落水嘅。咁咧佢1個禮拜之後咧，佢呢個 charging port 咧就開始壞啊。咁跟住咧，我咧就趁部機喺未壞晒嘅情況之下啦，咁我攞翻 Apple Store 度 trade 走佢嘅。咁另外咧就補咗錢就換咗呢個 iPad Air 翻嚟嘅。咁但係咧其實部 iPad Air 咧就冇乜問題嘅。咁唯一嗰個問題咧就喺第9日嘅時候啦。咁呢個 Apple 嘅發布會推出咗，咁啊今個月咧就會出一個 M1 版嘅 iPad Pro。咁所以咧我就轉個頭咧就將呢部 iPad Air 咧就攞翻去 refund 啦。咁另外咧就補咗幾廿蚊啊，就買咗呢一個 iPad Pro 翻嚟啦。咁所以事不宜遲，我哋立即開機睇下呢部機先。2,000 years later， 咁話咁快咧，部 iPad 咧就 set up 好咗啦。咁我用咗成個幾鐘嘅時間啦，咁啊將舊有 iPad 嘅資料咧 restore 咗去一部新嘅 iPad 上面噶啦。咁但係咧今日呢一條片咧，我就冇諗住同大家做一啲非常之 technical 嘅 review 嘅。咁始終跑分啊嗰啲咁樣嘅咧，已經有第一啲嘅 YouTuber 做咗啦。咁其實佢個 result 都 show 咗出嚟咧，就係呢一代嘅 iPad Pro 啦。咁啊比起對上一代嘅 iPad Pro 咧，係快咗成倍咁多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嚟用一個長期使用 iPad 嘅用家角度睇一睇呢一部 iPad 係咪真係快咗成倍咁多先。咁咧而家咧我就一方面咧介紹幾個比較常用嘅 app 啦，咁而另一方面就係睇下呢啲 app 咧喺呢一部全新嘅 iPad 上面咧有冇快成倍咁多先。咁事不宜遲，我哋介紹第一個 app 先。咁喺介紹第一個 app 之前咧，咁首先要同大家講一講，其實我哋所有 channel 嘅片咧都要揾一部 iPad 咧去整出嚟嘅。咁所以咧，第一個要介紹嘅 app 咧就係 Affinity Photo。其實 Affinity Photo 咧就係等於 iPad 上面嘅 Photoshop 啦。因為其實本身 iPad 咧係有出到 Photoshop 嘅，咁但係眾所周知啦，佢呢個 Photoshop 咧係一個閹割版嚟嘅。咁所以咧佢會有啲功能咧就冇咗嘅。咁相比起 Affinity Photo 啦，咁 Affinity Photo 嗰個功能咧就會多少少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 Affinity Photo 咧係一個一次性嘅收費 app 嚟嘅。咁啊大概百零蚊啦。咁而家要做緊 promo， 好似有50% off 添。咁而 Photoshop 咧就係一個月費式嘅收費 app 嚟嘅。咁所以咧長遠嚟講啊 Affinity Photo 咧就會比較抵玩啲嘅。咁其實大部分嘅 thumbnail 啦，我哋都係經過呢個 Affinity Photo 咧去整出嚟嘅。咁除咗一啲嘅 thumbnail 之外啦，咁我哋都有去過影一啲嘅極光啦，同埋銀河嘅。咁呢一啲嘅相咧，我哋都係揾 Affinity Photo 咧執過嘅。咁所以咧，大家要喺一個 iPad 上面做一啲嘅修圖嘅工作嘅話咧，咁我哋就會 recommend 大家用 Affinity Photo 嘅。咁第二個要介紹嘅 app 咧就係 LumaFusion 啦。LumaFusion 就係一個 iPad 嘅剪片 app 啦。咁基本上如果你要喺 iPad 上面剪片嘅話咧，咁一定係會揀 LumaFusion 嘅，因為咧佢就可以同時處理幾條 4K 嘅影片啦，同埋就唔會失機嘅。咁呢一樣嘢咧，如果你要喺個 desktop 上面做嘅話咧，咁呢個 desktop 咧就要課好多金去砌一部好勁嘅電腦先做到啦。咁但係咧，一部2020年嘅 iPad Pro 咧，就已經可以輕鬆做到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咧，佢就嚟緊咧，仲會 support 埋一啲 video stabilization 啦。咁咧，同埋就可以直接喺 external hard drive 上面剪片嘅。咁咧，因為佢以前剪片咧就要將 hard drive 上面一份嘅 copy 咧，
咁啊掉落去呢一個 iPad 入邊啦。咁所以咧佢就會對呢個 iPad 嘅儲存空間咧有一定嘅要求嘅。咁當佢而家可以直接喺個 external hard drive 上面剪片嘅話咧，咁咧其實佢又同一啲 desktop 嘅剪片軟件咧嗰個差距咧就越嚟越近㗎啦。咁第3個 app 咧就係 Good Looks 啦。咁 Good Looks 咧就係一間香港公司開發嘅 app 嚟嘅。咁呢個 app 咧就係俾你作 notes 用啦。咁其實配合埋你嘅 Apple Pencil 嘅話咧，咁呢個 app 咧就可以更加方便咧去俾你作 notes 啦，同埋整你自己嘅 notes 嘅。因為咧佢就同原本呢一個備忘錄唔同咧，就係佢可以任意俾你去調校呢個圖片嘅大細啊、crop 圖啊同埋位置咁樣。咁甚至乎咧可以俾你開埋你個電子 textbook 出嚟 highlight 嘅。咁所以咧就對於你整一個自己嘅 notes 嚟講咧係更加方便嘅。咁第4個 app 就係 Procreate 啦。咁 Procreate 就係一個畫圖嘅 app 嚟嘅。咁而我哋 channel 個 logo 咧都係揾呢個 app 咧去畫出嚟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諗住喺 iPad 上面畫畫嘅話咧，咁啊一定要買 Procreate 呢個 app 嘅。咁第5個 app 咧就叫 Darkroom 啦。咁 Darkroom 咧就相等於喺 iPad 上面嘅 Lightroom 嘅。咁咧佢亦都係一啲執相嘅軟件啦。咁而 Darkroom 咧就係一個免費嘅軟件嚟嘅，同埋咧佢會 support RAW 檔。咁所以咧，如果你諗住喺 iPad 上面執相嘅話咧，咁 Darkroom 咧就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啦。咁第6個 app 咧就叫 GarageBand 啦。咁 GarageBand 咧就係一個免費整音樂嘅 app 啦。咁呢個 app 咧就喺每個 iPhone 啦、iPad 啦，甚至乎 Mac 機咧都會揾到嘅。咁所以我哋成條 channel 嘅音樂咧都係經呢個 app 整出嚟嘅。咁啊，除咗最新嗰個 intro 之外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諗住去整你嘅音樂嘅話咧，咁其實呢個 app 咧都係一個唔錯嘅入門嚟嘅。咁以上咧就係幾個經常喺 iPad 上面用到嘅 app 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會試一試呢個 iPad Pro 上面嘅 Thunderbolt 3插口嘅。咁呢一張台上面咧就有2個 device 嘅。咁一個咧就係2016年嘅 Razer Blade 啦。咁而另一個咧就係 M1 版嘅 Mac Mini 嘅。咁其實呢2個 device 咧都係用一條 Thunderbolt 3嘅線咧，咁啊駁咗落去一個 Thunderbolt 3嘅盒度啊。咁而呢個盒咧就會駁晒所有嘅 mon 啊、keyboard 啊、滑鼠啊，同埋呢一個 G-Ray 嘅 hard drive 嘅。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就會將呢一條 Thunderbolt 3嘅線啦，咁啊篤落去呢一個 iPad Pro 度，咁啊睇下呢一部 iPad Pro 咧可唔可以篤翻晒呢一啲嘅 device 出嚟。好，我哋睇一睇先。咁一插咗條線入去咧，基本上係即刻認到嗰啲 mouse 啊、keyboard 嗰啲嘢嘅。咁但係非常可惜嘅係咧，佢個 mon 咧仲係 screen mirror 緊我 iPad 上面嘅畫面啊。咁接住落嚟啦，我哋就會喺啲 hard drive 度咧抄啲資料落去呢一個 iPad 度，咁啊睇下到底呢個傳輸嘅速度咧有冇快到先。咁我就揀咗3種唔同嘅 hard drive 去做測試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 G-Ray 嘅 Thunderbolt 3 hard drive 啦。咁第二個就係呢個 Oracle 嘅 hard disk。咁第3個咧就係呢個 NVMe SSD 啦。咁首先我哋睇下呢2嚿 hard disk 喺呢個 M1 嘅 Mac Mini 啦，同埋 iPad 上面嘅反應係點樣先。咁話咁快呢個 Mac Mini 咧已經抄完 G-Ray 嘅 file 啦，咁只係需要40幾秒啫。Moments later，咁呢個 result 都 show 咗出嚟啦，就係喺個 Mac Mini 上面做一啲 hard disk 嘅抄寫咧，係一定會快過喺個 iPad 度嘅。咁啊，因為呢個 Oracle 嘅 hard drive 啦，咁佢就用緊呢個 USB 3.0嘅界面啊，所以佢嘅需時比較耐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睇下 NVMe SSD 嘅抄寫嘅情況係點先。咁而呢一個 result show 出嚟咧，竟然咧部 iPad 咧係會快過部 Mac Mini 嘅喎。咁終於咧呢個 iPad 抄完呢一個 USB 3.0嘅 hard disk 啦，咁咧佢係用咗成6分幾鐘嘅。咁所以奉勸大家，如果諗住直接揾部 iPad 連住呢一啲咁樣嘅 hard disk 去做剪片嘅話咧，咁一定要揀翻 Thunderbolt 3嘅界面啦。咁經過呢2日嘅測試咧，咁我就發現呢一部 M1 版嘅 iPad Pro 啦，咁啊同2020年版嘅 iPad Pro 咧，咁分別咧真係唔係好大嘅啫。咁其實2020年版嘅 iPad Pro 咧已經係一部產能過剩嘅 iPad 啦。咁所以咧，當呢一代咧換埋呢個 M1 chips 咧，咁理論上咧佢嘅速度咧就快咗成倍咁多啦。咁但係好可惜嘅咧，就喺我嘅日常使用方面咧，我係完全感覺唔到嗰一倍係快咗喺邊啦。咁最簡單就係我用呢個 LumaFusion 去 export 一條片嘅時候咧，咁佢 export 所需嘅時間咧，竟然咧係同佢嘅片長時間咧都仲係一模一樣嘅。咁換言而之，就係佢嗰個 export 嘅效能根本就完全冇加快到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部 iPad 咧最應該 update 嘅咧並唔係佢嘅 hardware，而係佢嘅 software。咁我相信大家如果係用過 iPad OS 嘅話咧，咁其實都發現其實佢有啲位咧其實唔係太過方便嘅。咁啊最簡單就係當呢個 iPad 咧，如果要駁佢一個 external monitor 嘅時候咧，佢竟然咧仲係 screen mirror 緊呢個 iPad 上面嘅畫面嘅。
咁當我個 Samsung 嘅電話駁咗一個 external monitor 嘅時候咧，都會變咗做一個平板嘅 OS 啦。咁到底佢呢個 iPad 喺嚟緊嘅 update 會唔會做到好似類似 Mac 上面嘅 Sidecar 咁樣先可以將呢個 iPad 同埋電腦之間嗰個距離咧就越拉越近嘅。咁所以咧，2020年咧呢個 iPad Pro 嘅 slogan 就係 Your next computer is not a computer。咁但係好可惜嘅係，去到2021年我都仲係會答你 My next computer is a f***ing computer。咁如果大家諗住 upgrade 你嘅 iPad 嘅話，咁啊勸喻大家可以等埋呢一個 iPad OS 嘅 update 啦。咁啊睇下到底呢個 iPad 變成點樣嘅。好，咁今日嘅開箱片嚟到呢度先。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啊，或者係想我試嘅話咧，咁歡迎喺下面嘅 comment 留翻低嘅。好，咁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先。如果中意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仲有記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Facebook、MeWe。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